好啦，咁我哋做啲練習啦。咁一開頭有括弧，我哋將括弧拆咗先啦。咁咧2咧就安放落每一個成員度。咁由於 a 嘅 m to the power of n 就會 am 乘 n 啦。咁所以呢度咧就係2次方咧乘落每一個次方度啦。咁 x 嘅零次係1啦，1嘅任何次方都係1啦，所以寫唔寫都冇所謂。然之後-4啦，呢度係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將數字擺喺個 column， 即係同一個變項，或者我哋叫成員啦，我哋就打落同一個 column。咁呢度除咧就會係2減-4啦。我所指嘅同一個 column 就係將數字同埋唔同嘅 unknown 我哋分開寫。咁咧就係一個最簡潔、最保證到、最避免到唔小心 careless mistakes 嘅一個方法，推薦大家可以用呢個方法。咁呢度就係 y6啦。咁我哋 in terms of positive index 就會係4y 嘅6次除25x 2次啦。咁呢個就係24a。